各位弟兄姊妹平安。上個禮拜係衛斯理主日，但係琴日先係咩日子啊？5月24號啊嘛，係咪啊？知唔知啊？琴日先係正日啊，所以咧今日亦都琴日咧係我哋循道衛理運動正式啟動嘅日子啊！你知道咧，我哋外面好多人，甚至我哋成日都會問一個問題嘅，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啊？點解你哋循道衛理會成日講嚟講去都係約翰衛斯理啊？有冇聽過呢個問題啊？咁好嘅咩？我成日俾人話你哋成日都講約翰衛斯理，講耶穌唔好咩咁樣？我細個都有問嘅嚇，所以我細個都唔係幾中意佢啊。跟住今年係總議會成立幾多週年啊？50週年啊嘛。有冇聽過外面啲人又會講話？你哋講嚟講去成日都講總議會嘅，點解成日講嚟講去都係總議會？總議會關咩事啊？咁樣知唔知我哋堂會一年預算有幾多錢啊？依家師傅喺咪度啊？一年800-900萬啦，我哋俾幾多錢總議會啊？50萬，你就想啦，牧師份糧都唔夠啊，50萬，係俾幾多錢總議會？200萬到，少咗啦，之前減咗100萬。你諗下，我哋一個差唔多1/3嘅錢俾咗總議會，總議會知唔知要做咩㗎？林準牧師簽支票嗰啲，可能你就知係嘛？但係佢做咗咩呢？點解要有一堆行政嘅同工架床疊屋喺度呢？其實我細個都問呢啲問題嘅，甚至我哋循道衛理會聯合嘅時候呢，曾經呢有人諗過改另外一個名嘅。有冇聽邢福增博士講嘅歷史嘅課程？佢講話叫做咩名呢？曾經諗過。循理會梗係唔係啦，循理會有人哋有人㗎嘛。叫做方法會啊 ，Methodist 用呢個方法啊。點解我哋要共同用呢個方法去追求上帝？點解我哋要同行呢條道路呢？我諗今日我哋就一齊去揾翻呢個原因，讓我哋一齊祈禱。上主，願我口裏嘅言語、弟兄姊妹嘅心思意念，都喺你面前蒙悅納。阿門。今日我哋一齊睇咧《使徒行傳》第16章啊，有啲考大家嘅就係要考大家嘅地理知識。如果你有聖經喺前面呢，你可以揭開聖經，唔係揭開《使徒行傳》第16章，揭開最尾嗰版彩色嗰度。細個呢，我哋平時聽到好悶呢，睇下地圖都幾開心，有圖睇啊嘛。細個都係咁啊。咁咧就呢個呢係一個保羅嘅第2次宣教旅程。睇唔睇到係咩顏色嘅線啊？呢個好挑戰嘅。紅色實線嗱，我老婆話佢老花啦，你哋似乎眼力好過佢啊。咁咧佢紅色實線喺過程有好多阻滯，見唔見到佢第一個地方咧就去咗一個地方叫做安提阿，喺 G3嗰個位嘅，識唔識睇地圖 ？G 右上角有個 G 字，右邊有個3字，叫做安提阿。安提阿係做咩㗎？知唔知安提阿最出名係乜嘢啊？基督徒第一次出現呢個基督徒呢3個字嘅地方啊，就係啲人叫佢做基督徒。喺嗰度咧出現咗一件神奇嘅事，就係咧保羅鬧交，同巴拿巴鬧交，係因為乜嘢原因鬧交啊？因為一個姓馬嘅馬可就鬧交，所以分手。跟住之後咧，佢就去咗一個地方叫做大數。大數係一個又係好重要嘅地方，對於保羅嚟講。保羅鄉下知唔知㗎？知個嗬？保羅鄉下，跟住之後咧，佢再去咗一個地方喺呢個嘅 F3、F2嗰度啦，就去咗一個地方叫路斯德。係李子聰，你開個地圖俾佢睇啦。我諗大家都睇到蒙查查，見唔見到路斯德？喺中間呢度就 E5，好細隻字嘅。嗱，你睇到書就睇書。嗰度咧佢就收咗提摩太做門徒。咁呢個就係保羅嘅第2次宣教之旅。但係繼續落去咧，佢喺小亞細亞地區，知唔知邊度係小亞細亞？即係咧君士坦丁堡以東嘅，即係右手邊個區咧叫小亞細亞，西邊叫歐洲啦嚇。喺小亞細亞地區宣教，土耳其嘅地方宣教嘅時候咧，第6節聖經嗰度講一句，聖靈禁止咗佢哋去傳教。
聖靈禁止唔容許佢傳教。跟住於是佢就繼續揾方法啦，去到第7節啦，就話耶穌嘅靈卻係唔容許喎。我唔知道你有冇經歷過聖靈嘅攔阻啦嚇，即係聖靈係唔俾你做某啲嘢。我就有啲時候會經歷嘅。有一次咧，我記得去我見到金多寶啊，有幾億喎，跟住我就心諗啊，註冊個馬會試下10蚊啊，之後奉獻翻一半俾教會都好啊，係咪？即係咁樣講啦嚇，咁試下啊嘛，人一世物一世，10蚊啫嘛，當玩下。跟住一登錄個網站就 hang 咗機咯，部電腦。跟住我就心諗啊，依個一定係聖靈嘅提醒啦咁樣。點解我會咁覺得係聖靈嘅提醒呢？其中一個原因呢，就係你做衰嘢嘅時候，你特別敏感嘅。即係你翻工嘅時候喺度上電腦上啲唔拉更嘅網，一有同事行過，你係縮細個畫面㗎啦嘛。即係呢個就係你會特別係提醒呢個自己嘅。我哋未必會成日好似今日睇嘅啟示錄咁樣，好似約翰咁見到個咁犀利嘅異象。但係你有冇敏感聖靈好細微嘅提醒？你有冇特別去留意呢？如果你每一日都好似做錯事嘅時候咁敏感，聖靈嘅提醒可能係一件好事嚟嘅。所以第一件事我哋要敏感佢嘅攔阻。跟住去到第8節啦，有異象向保羅去顯現，有一個馬其頓人去企喺度求佢話：請你過嚟去馬其頓幫我哋啦！保羅見到呢個異象咧，就即刻諗辦法去馬其頓，因為認為上帝係呼召佢傳道、傳福音俾嗰度嘅人。我想話上帝交託嘅異象好特別嘅。保羅第一次宣教旅程咧，如果你睇到嗰幅地圖咧，黑色線嗰批啊，黑色線嗰批咧，保羅嗰次嘅旅程咧，淨係去咗小亞細亞地區，跟住去到別家嗰度就翻轉頭噶啦。但係對於保羅嚟講，做一個外邦人嘅使徒，好簡單嘅啫。耶穌都去過外邦嘅喎，知唔知啊？去過邊度啊？推羅同西頓啊嘛，都叫做去咗外邦噶啦。你唔喺以色列，你出咗去咗深圳就叫離開香港噶啦。你知唔知去深圳都有旅遊保險㗎？所以咧一樣嘅，即係對於只要唔係以色列，哪怕係推羅西頓，呢個已經係外邦嘅使徒啦。但係今次上帝俾佢嘅異象就係要佢過大海啊，由亞洲進入歐洲。呢個就係對於教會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轉捩點。今日係總議會嘅主日，更加今日係約翰衛斯理重生嘅後一日啦嚇。喺呢個50週年嘅溯源裏頭，其實我哋好多時候講約翰衛斯理啊、卑士牧師啊、黃安素牧師啊、黃作牧師乜都好，但係我哋其實更加真正嘅溯源，唔係溯呢個幾個人嘅源啊，而係溯回到最開頭，就係聖靈嘅感動、聖靈嘅攔阻。如果冇聖靈，我哋呢個群體算唔得啲乜嘢？你試下問所有老牧師點解聯合到啊？因為聖靈咯，其實冇乜其他原因嘅啫。總議會就係唔同堂會嘅弟兄姊妹一齊聚集，一齊聆聽聖靈醞釀異象嘅地方。我哋去睇下上帝對我哋群體嘅呼召係啲乜嘢。但係有啲時候呢，我哋喺創業嘅時候呢，特別敏感祈求聖靈。但係到我哋執行啦，順咗啦條路，我哋可能少咗去追求聖靈俾我哋新嘅異象，反而按照常規程序啦、照舊啦、繼續去啦咁樣。其中有一個例子，我覺得好奇怪嘅就係我成日去總議會咧，基本上大部分時間都係開會嘅，可能開會開3-4個鐘，祈禱祈1分鐘，好多時候都係咁嘅。但係又咁諗喎。你諗下《使徒信經》、尼西亞信經、《使徒信經》唔係尼西亞信經，甚至你今日嘅新約聖經都係開會定出嚟嘅喎。教宗上幾個禮拜都係開會選出嚟嘅喎。聖靈喺度嘅參與係幾多呢？有冇問過呢個問題？另外，我成日發現咧喺開會祈禱嘅時候咧，最尾結束祈禱嘅時候，突然間會靈光一閃，諗到哎呀，有樣嘢一定要喺祈禱之後講㗎。你哋有冇試過啊？結束禱告嗰時咧，硬係有啲哎呀，一定要講嘅完咗，跟住我心諗，一定係自己祈禱唔專心啦，喺度諗東諗西。
但係咧有一日有個傳道人同我講，佢話呢個係聖靈感動啊，喺嗰時一提醒你一定要講某啲嘢。所以呢個就係你對聖靈嘅理解可以更進一步。上帝用聖靈提醒我哋，有時可能好似約翰嘅異象咁明顯，好似保羅嘅異象咁明顯，有時可能暗暗地係部電腦輕機啊。咁但係喺今日嘅經文裏頭，上帝俾保羅一個嘅提醒，保羅就努力去實現。所以我就想問你，究竟上帝有冇提醒你？聖靈有冇提醒你咧？肯定有，但係你個心敏唔敏感就係第一件事。所以掃完，我鼓勵你第一樣嘢要掃完就係要敏感聖靈嘅攔阻，同埋敏感聖靈俾你嘅啟示。好啦，去到淺信啦。保羅見到個異象，知道馬其頓人有需要啦，但係感恩咧，保羅好願意去執行。去到第10節嘅經文嗰度話，保羅既然睇到呢個異象，我哋就立即設法去到馬其頓嗰度去，認為上帝係呼召我哋傳福音俾嗰度嘅人。簡單啲嚟講就係4個字：坐言起行啦，係咪？呢個就係改變世界嘅方法啊嘛，得個講字冇用嘅。保羅由亞洲進入歐洲，由土耳其進入希臘嘅時候，佢係有佢嘅策略嘅，佢嘅起行係有方法嘅。腓立比呢，繼續睇落去聖經，你會見到腓立比係一個叫做駐防城嘅地方。駐防城用英文知唔知係乜嘢？你會好熟嘅 colony 即係咩啊？殖民地。嗱，大家明晒啦，一講殖民地，即係一國兩制啦，即係希臘嘅土地、羅馬嘅管理啦。保羅嘅策略就係喺一個咁樣先進嘅地方嗰度去做佢嘅福音工作。希臘嘅土地、羅馬嘅管理，跟住保羅進入咗呢個地方之後，觀察咗幾日，我哋喺個城度住咗幾日，繼續第13節啦，佢就喺安息日出咗城門嚟到河邊，知道嗰度有一個祈禱嘅地方喎。跟住嗰啲係咩人嚟嘅呢？原來呢，喺當時嘅猶太人嘅文化裏頭，就係只要嗰度滿10個男人，佢哋就應該起一座會堂噶啦。但係咧，當佢冇10個男人嘅時候，佢咪去城外面揾個地方一齊去聚集，一齊去祈禱，最好近水嘅，近水咧就可以愛嚟做佢哋嘅潔淨禮啦。咁所以咧，當時佢哋就係，你會發現呢度咧，佢哋就坐低同呢啲聚會嘅女人講道。嗱，可能有幾個原因啦。第一，嫁咗俾外邦人啦；第二就係即係嗰啲男人就係唔喺個城裏頭啦，喺城外面啦。所以你會發現咧，保羅佢做咗一個嘅策略，就係針對一個冇猶太建制嘅群體去做佢嘅福音工作。呢個就係佢觀察咗幾日嘅一個做法。猶太教冇發展，亦都冇一個猶太教影響佢嘅建制群體，就係針對啲女人。而呢啲人咧，同時佢哋係敬拜上帝嘅喎。繼續睇落去，佢哋係忠心信猶太教嘅喎。佢哋原來信上帝，只係冇建制，所以佢就係佢第一批嘅宣教對象，喺新地方開荒嘅對象。簡單嚟講，保羅同西拉嘅宣教策略，觀察，利用羅馬法例嘅保護同埋幫助猶太教建制嘅空缺，開始佢嘅宣教事工。而的確，腓立比教會係不負所託。我哋睇腓立比書就會見到咩？常常喜樂，不住禱告，凡事謝恩，係一個好開心嘅教會，同時慷慨奉獻，供應保羅嘅需要。總議會係一個訂立策略嘅地方，我哋一定會觀察嘅，我哋一定有策略嘅，只係有啲時候呢，觀察太耐，只係有時策略太豐富，冇人去執行。呢個老實講，越討論得多，我哋越少會去行動。而喺呢個世界上面，教會呢，你會見親教會嘅新聞呢，都冇乜好嘢嘅，90%都係講紛爭嘅，1成先係講見證嘅啫。見證你唔係好想睇嘅，紛爭好好睇嘅嚇。所以講合一係一件好難嘅事情。但係循道公會同衛理公會嘅聯合，好神奇。你知唔知用咗幾耐去討論？就定咗案啦。
其實冇討論，一開始就定案㗎啦。佢哋話我哋唔討論神學，我哋淨係討論點聯合。跟住基本嘢討論咗1年零就解決咗。你覺得世界上好複雜，呢件事好複雜，做唔翻嘅事，其實佢哋當時唔係講咗好耐嘅啫，之後都係執手尾嘅啫。所以其實當你接納嗰個為你嘅異象嘅時候，就立即設法去坐言起行，推進佢。同時接納呢個嘅發生嘅時候，一定有變數嘅，一定會有難阻嘅。但係你聽下總議會大部分嘅老嘅領袖佢哋講當時點樣聯合啊？3個字：做咗先。有咩問題之後先算，做咗先。起碼踏出第一步，實踐你嘅異象，唔好停留喺觀察研究當中。所以保羅就立即設法去馬其頓，認為上帝呼召佢傳福音俾嗰度嘅人。呢個就係淺信，就係要立刻設法，就係溯源跟隨聖靈嘅心意，立刻設法實踐異象。好啦，嚟到共創啦。我哋繼續睇聖經第6節到第8節，因為聖靈禁止佢哋喺亞細亞講道，佢哋就經過呢個弗呂家加拉太一帶嘅地方，去到梅西亞嘅邊界，去到庇推尼。耶穌嘅靈唔容許佢哋就去到梅西亞，下到特羅亞，一大堆地名啊，都唔知發生咩事啊。跟住去到第10節開始，你睇下第8節同埋第10節，知唔知有一個好重要嘅轉變？始終開第8節俾佢睇，他們就越過梅西亞，下特羅亞去第10節啦。保羅既看見這異象，跟住乜嘢啊？我們有冇發現他們同我們嘅差別啊？點解無啦啦呢度會轉咗嘅？使徒行傳邊個寫㗎？路加，即係話可能喺呢度就係話到路加醫生就係喺特羅亞呢個地方加入咗保羅嘅宣教團隊。佢唔再係話你哋就去咗邊度，佢哋去咗邊度，而係我哋一齊去承繼呢個嘅宣教嘅異象，係由第3身嘅宣教體驗變成第1身嘅宣教體驗。老實講，今日我哋大部分對總議會嘅印象，甚至1堂3點都係佢哋啦。佢哋總議會又做啲乜乜乜啦，黃色嗰張紙咧，佢哋又搞啲乜乜乜啦。跟住我哋可能喺度都係，佢哋 MCS 又搞啲乜乜乜啦，一樣噶。有冇去嗰個咩冷光線燈牌啊？有冇人參加？冇啊！即係佢哋 MCS 搞嗰啲嘢咯，唔關我事啦，係咪？上次仲話，淨係俾嗰啲年輕我哋金陵冇嘅咁啊，你記唔記得啊？你要記住，呢個就係共創當中嘅核心啦。永遠我哋都係講佢哋做緊啲乜嘢，唔關我哋事㗎。講個例子啊，我哋成日都講總議會去洪水橋啊嘛，知唔知洪水橋喺邊㗎？喺元朗定屯門啊？屯門舉手啊！冇人咁舉。元朗咧？天水圍唔係一個區嚟嘅，親係啦。所以咧就係琴日嗰啲年輕人係講喺屯門嘅嚇，所以都唔知洪水橋喺邊度。老實講，總議會係冇教友嘅，大部分都係同工嚟嘅嚇。如果只有佢哋去洪水橋乜嘢，佢哋去乜嘢咧？呢啲事工咧真係唔會成功嘅。哪怕咧我參加總議會咁多咧，其實我嘅心態同你一樣嘅。我係住喺天水圍嘅，我都覺得係佢哋洪水橋啦嚇，唔關我事啊。洪水橋乜乜乜咧做街坊工作係咪？其實我真係冇心機去做啦嚇。但係有一日咧，筲箕灣堂嘅姊妹咧就一路鼓勵我，你住咁近，快啲去下啦。咁我趁住呢個 MEM 去嗰度唱歌咧，我就跟咗去一次啦咁樣。跟住發現咧，好多嚟自港九各地嘅弟兄姊妹，千里迢迢入到嗰個山卡拉嘅地方，就係去關心一群弱能嘅人士。佢哋講得出晒嗰度每一個人嘅名，我都有啲愧疚啊。跟住呢個就係我哋各堂聯合嘅事工。跟住我發現我一落樓，一上巴士5分鐘就返到屋企咯。但係原來
我一直以嚟從來冇行動支持洪水橋事工，冇奉獻支持洪水橋事工，甚至祈禱都冇支持洪水橋事工。呢個唔係淨係話佢哋，我哋其實自己都係咁樣嘅人。雖然我依家都未係好有感動支持洪水橋，但係起碼為佢祈禱啊，花時間。我今朝即刻為佢祈咗禱，我提醒自己一定要做返。保羅有西拉、有路加、有提摩太幾個人，我哋一齊去實踐呢個異象啊！今日我哋喺觀塘堂嘅我哋，點樣同總議會嘅我哋喺埋一齊去實踐呢個福音嘅異象，係共創啊！第一樣嘢，唔好再話佢哋總議會做啲咩啦。我哋呢度有好多代表都喺總議會度開會嘅，所以要記住呢個共創唔容易㗎。保羅同西拉之後去咗做咩啊？去唱歌，喺監獄裏頭唱歌，知唔知㗎？同一章聖經㗎咋？佢哋要坐監㗎，佢哋要俾人打㗎。所以我哋要問，我哋能唔能夠掃完敏感聖靈嘅攔阻同埋提醒，放低自己去即刻實踐呢個異象淺信，跟住加入呢個我們，成為一個共創嘅群體。掃完淺信共創。最尾新篇啦，保羅進入新歐洲咧，係成個基督教咧一個歷史完全嘅新篇嚟嘅。因為基督教過往咧一直就係喺耶路撒冷周邊嘅地區去傳福音。你見耶穌嘅大使命都冇講羅馬嘅，耶穌都可能都冇諗過要傳福音去羅馬嘅。佢話你哋要去使萬民作我門徒，跟住之後佢係你哋去係要去耶路撒冷、撒瑪利亞，就直到地極㗎啦。跳晒㗎，耶穌可能都唔知西班牙喺邊㗎嚇。但係喺呢個嘅基督教嘅發展裏頭，的確係有唔同人輻射咗去周邊嘅地方。可能彼得嗰啲使徒就喺以色列嘅地區啦，有一個同我一樣嘅就去咗埃及啦。知唔知邊個啊？腓尼啊，係啊，去為嗰個埃提亞伯太監，即係埃塞俄比亞太監，佢喺埃及度受洗，就去咗埃及同非洲嘅埃塞俄比亞。跟住有一個叫咩咧？好騎馬嘅就去咗呢個印度，多馬係啦，就去咗印度啊！即係你會見到咧，佢哋嘅輻射嘅就係去嗰邊嘅地方，而保羅就係去咗小亞細亞嘅地方。但係呢個時候佢變咗啦，佢跨入去歐洲，佢進入一個嶄新嘅工場，即係佢由一個山卡拉嘅地方，進入世界最繁華嘅地方，今日嘅紐約，今日嘅倫敦，今日嘅香港，北上廣深最犀利嘅地方，進入大都市，進入上流社會嘅圈子，所以你都會好明顯咧，見到保羅咧，佢成個嘅氣場都變咗嘅。16章開始，你見第21節，保羅咧聽到有人投訴佢，佢話猶太人啊，竟然傳播我哋羅馬人唔可以接受、唔會遵守嘅規矩。呢個係21節啊，跟住佢就被人打，又坐監啦。跟住坐完一晚監，去到第37節啦。保羅坐完監之後咧，佢識玩啦。佢對住個官講咩？我係咩人啊？我係羅馬人。你咁樣嚇對啲刁民，你係咁啫。對我哋尊貴嘅羅馬人，你都咁玩嘢，係咪？所以咧，你會見到字羅馬人呢3個字，你去聖經 search 一下咧，係依度開始第一次使用嘅，就係、是、亦都係22、23、25、28章會再用，即係保羅嘅身份轉變，佢嗰個嘅宣教嘅策略都喺度進入新篇，基督教嘅論述亦都進入新篇。開始我哋有啲羅馬書硬邦邦嘅，充滿神學、充滿辯論、充滿教義嘅內容。我哋開始有哥林多前後書嗰個對住一個亂七八糟嘅城市啊，嗰個返教會係食到飽晒啊，食到飲到醉晒啊，飲飽食醉返教會，即係呢啲嘅大城市面對嘅嘢。我哋見到保羅去到雅典會見到個未識之神。嗱，你睇下咁多嘅偶像啊，我哋去到嗰個成堆羅漢喺度。邊個係你唔識嘅神啊？就係我哋講嘅上帝啦。佢對抗希臘拜偶像嘅文化，呢個係全新嘅論述。今日耶穌啲頭髮係咩顏色㗎？金毛噶嘛，耶穌係佢金頭髮，耶穌好靚仔噶嘛。呢個就係歐洲化嘅基督教啊。
當基督教傳到希臘嘅時候，教會後嚟嘅神學爭論唔再係猶太教之前討論你哋行唔行割禮啊，所有男人佢哋唔 care 呢啲嘢，佢哋 care 係乜嘢？上帝嘅位格啦，3個位一個體啦，跟住上帝嘅屬性係乜嘢啦？上帝嘅本質係乜嘢啦？神人二性啦，知唔知性係咩 ？nature 啦，即係佢哋討論呢啲問題嘅希臘人將基督教哲學化咗。當基督教傳到去羅馬嘅時候，羅馬人咧就問咩咧？你知唔知牧師聖餐嘅時候，嗰杯酒幾時變耶穌嘅寶血啊？知唔知㗎？佢哋就要研究呢個問題啦。如果牧師喺聖餐台度施下聖餐瓜咗心臟病，咁嗰個聖餐點算啊？係咪耶穌嘅身體？係咪就咁擺喺度啊？有得講嘅喎。仲有，如果祝聖咗杯聖餐杯，有隻烏蠅飛咗入去，咁嗰隻烏蠅點處理先？佢沾染咗耶穌嘅寶血喎，佢潔淨咗嘅咯喎。嗱，呢個依家唔講，一陣崇拜後你可以問我啊。呢個就係基督教傳到去羅馬，羅馬人將基督教律法化咗。呢個就係基督教嘅轉變啊！咁我喺度諗緊，我哋今日為香港，我哋循道衛理會，我哋進入咗香港嘅時候，為香港帶嚟咗乜嘢新篇呢？喺5月頭嘅時候咧，我就幫總議會拍咗一條嘅50週年聯合嘅紀錄片。咁啊嗰時仲去探咗6蚊去愛華村服務處啊！咁咧佢就講咗一樣嘢好有趣嘅，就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個叫做社康護士嘅角色啊？知唔知做咩嘅社康護士？上樓做咩啊？洗傷口、執藥，仲有咧話護士、社康護士係啦，就係洗傷口、執藥。嗱，原來唔止咁少，好多嘢做㗎嚇，返工好多嘢做。原來喺1967年嘅時候。當時點解有社康護士呢？就係因為醫院嘅床位唔夠，依家都唔夠啦，瞓走廊係咪？冇辦法去照顧一啲長期嘅病患，於是咧衛理公會就開始向海外邀請一啲嘅護士訓練嘅人嚟香港，其中邀請咗一位咧喺挪威過嚟嘅，嗰位叫做李維愛，知唔知邊個嚟㗎？李鼎新牧師嘅師母。佢係挪威人，嚟到咗香港，佢做社康護士，就去探望啲病人，幫佢打針，幫佢洗傷口，正話講晒嗰啲嘢，同埋要睇下佢屋企污唔污糟，要叫佢噴1比99漂白水啊嗰啲，即係你今日都識嗰啲啦嚇。咁而佢就係喺當中，佢話佢照顧好多咧，都係一啲中風嘅病人，長期嘅病患，就係醫院做唔到關懷嘅工作，甚至佢教佢哋刷牙嘅喎，所以。喺過程當中，佢亦都將信仰分享開去。呢個就係我哋總議會為到香港帶嚟嘅其中一篇嘅新篇。仲有好多等你去發掘，記得留意啊！我哋嘅總議會紀錄片，佢會喺9月底，我哋總議會嗰度咧就係會舉辦嘅。記得叫豐盛牧區帶你哋包架車過去啦。嗰個名我改嘅，好神奇一個名，我都諗下叫做聯合道。聯合之道啊嘛，係咪好重要啊？咁咧就係其實我哋好多個年代都係透過一齊去從聖靈當中領受個異象，一齊去運作，一齊去淺信，跟住我哋唔同嘅群體，循道又好，衛理又好，循道衛理都好，一齊去共創呢個嘅新篇。而呢個亦都係我哋聖靈呢個復活期結尾嘅信息啊！復活期嘅結尾就下個禮拜4，今個禮拜4耶穌升天啦！耶穌升天之前，佢就話：我留下聖靈俾你，我留下平安俾你哋，你哋要去活出你嘅新時代啦！我唔同你一齊，但係你以教會嘅身份繼續延續耶穌嘅工作。今日嘅總結好簡單啫，係咪？溯源淺信，共創新篇。不過我諗下咧，呢個題目咧有啲難啊！知唔知有25年前叫咩名啊？你哋翻得耐啲啊！琴日 J4U 啲人話我未出世啊咁。你哋翻得耐，你知唔知25年前叫咩名？唔記得咁啊好啦，咁即係唔難啊，即係唔記得就好啦。俊海一定知啊，
你寫嘅嘛主題曲，叫咩名啊？溯源淺順，溯源創路。係啦，溯源淺順，守約創路啊！即係5個字都一樣啦嚇，淨係有3個字換咗，我都覺得有啲難。不過唔緊要，最緊要我哋記住，溯源唔係淨係追溯約翰衛斯理、追溯卑士牧師、追溯黃安素、追溯王作、追溯梁林開，唔係追溯呢啲人，而係追溯聖靈最初嘅感動同埋聖靈嘅攔阻。淺順就好似保羅咁樣，立即設法去行動。共創就要好似路加寫呢個《使徒行傳》咁樣，由他們變成乜嘢？我們。新篇就係呢個係一個百年未有嘅難得嘅大時代啊嘛，係咪？所以我哋大變局裏頭就係要俾我哋去發揮新篇，活出基督嘅呼召嘅時候。所以今日就係我哋要謹記點樣喺香港實現呢個天國新篇嘅時刻。咁咧今日咧結尾我哋會唱呢個嘅總議會今年50週年嘅主題曲嘅，大家唱過未啊？要記住咧，總議會嘅存在咧，就係我哋循道衛理4條神學支柱之一啦。咁咧第一條就係傳統，其中一條就係傳統。總議會就係做緊一個嘅傳統呢條嘅神學支柱，而我哋今日嘅溯源淺順，其實就係我哋係繼承緊過往嘅呢個傳統，我哋亦都係開創緊未來嘅傳統。我覺得呢個嘅溯源淺順呢個嘅共創新篇咧都太長。其實我哋用呢個嘅成語去講就係一個叫做繼往，跟住乜嘢啊？開來，咁就係我哋今次一齊為上帝嘅國努力，好唔好啊？阿門，唱啦！過去為你的先言，願委身改變，循道齊心創建，求實踐創世先見，和平能遇見，領受聖靈，願同步每天今天，願見主恩言來到你座前，尋覓成長蛻變，被你恩與愛差遣，歷練難避免，聽候聖靈，應許定恩獻，共挽手同唱新歌，願屬一體盼附和，在世分歧可衝破，合一見證你恩典能驅險惡，共擘餅無畏險阻，齊實踐主愛互助，亂世中憑信走過，以愛心共創新，立志迎向窄路見天國。不如我哋一齊起立啊！我哋第一節開始再唱過啊！呢首歌咧，我哋今年都會係咁唱嘅。總之我編排到落崇拜就會唱噶啦。你預唱幾十次啊？嚟過去，過去為你的先言，願委身改變，循道齊心創建，求實踐創世先見，和平能遇見，領受聖靈，願同步每篇今天，願聽主恩言來到你座前，尋覓成長蛻變，被你恩與愛差遣，歷練難避免，聽候聖靈，應許
恩獻，共挽手同唱新歌，願屬一體盼復和，在世分歧可衝破，合一見證你恩典能驅險惡，共擘餅無畏險阻，齊實踐主愛互助，願世中憑信走過，以愛心共創新，立志迎向窄路見天光。記住，我哋就係正話講過，溯源、淺信、守約、創路，就係4樣嘢，就係我哋要記住，聽從聖靈嘅聲音同埋提醒，即刻去實踐。跟住我哋就係將他們變為我們，跟住就係開拓嶄新嘅篇章，確信在永生主殿能跟主相見，凝望榮光冠冕，在世宣告你恩典，迷羊能覓見，靠賴聖靈，又何懼變遷，共挽手齊奏凱歌，願屬一體終復和，在世分歧已衝破，合一見證你恩典能驅險惡，共擘餅能勝險阻，齊實踐主愛互助，亂世中憑信跨過，以愛心共創新，定義站向窄路見